大家好，星期二得到。今日系二零二二年三月廿三号，咁啊，已经系星期三啦。嗱，咁啊，香港咧防疫措施啊，已经防咗好耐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咧，香港啊出现咗一个咧冇疫症嘅时候，吓咁就防疫；有疫症嘅时候咧，就出嚟咧就开放，出嚟咧就开嚟抗疫，吓抗拒防疫。嗱，咁啊，政府咧就话啦。

基本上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啟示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見到咧有一個咧，誒、呃、取材自 Expedia 嘅最新海外住宿搜尋數據啊，就話啦，原來香港人咧最想嘅之後，如果出得翻去嘅話咧，出去旅遊咧最想係去倫敦。嗱，呢樣嘢咧其實講出嚟有啲匪夷所思，香港飛倫敦而家要十四個鐘頭。 原因就係俄羅斯封閉邊境啦，係咪？咁啊，飛機唔應該經俄羅斯，就可能要經土耳其，咁變咗咧行多兩個鐘頭。好啦，行多兩個鐘頭會出現啲咩情況啊？咁啊，當然啦，時間時間長咗啦，有錢貴咗啦，嘛佢會收你貴啲啦。而且咧，一來一回你可能冇咗兩日，跟住咧翻嚟香港仲要七日隔離。 係嘛？當然啦，去邊度都要七日隔離啦，係咪？唔不論倫敦、日本啊，或者咧泰國或者新加坡，度度都好，全部都七日隔離。但係去到咁遠嘅地方，係咪真係純粹係去旅行呢？嗱，當然啦，我覺得唔係。即係話一有得走，啲人就第一時間上走，第二先至係去旅行。好啦，咁呢次咧詳細同大家講下呢、這個咧叫做咧搜尋誒旅遊城市排行榜。 呢個咧係一個好大嘅政治啟示。講之前記得支持六部曲，撳 Like、點擊廣告、堅持性留言、社交媒體 Share、統擊五毛、訂閱我哋嘅 p a t e o 同埋星期二日報後備頻道，月費贊助。

咁就係一啲風景片啊，啊或者咧其他地方嘅片，咁希望咧以後就嗰個時間會集中喺中午、下晝、夜晚多啲嚇，咁啊大家多多留意啦。咁啊直播完之後，我哋都會將我哋直播嘅呢、這個誒、呃、節目啊嚇，咁啊分段咧就會出翻呢個叫做咧重温版。 咁啊，好多朋友以往其實咧都係聽我哋重溫多啲嘅，因為始終直播嗰段時間可能會出街啊、食飯啊咁樣啦。你知香港人係咪約人哋約到好夜㗎、啊哎啊、嘛？啊十二點旺角等啦好嘛？啊冇啦十二點半啊！唉，我十二點半先收工啊，咁樣㗎嘛係咪？好啦，咁啊當嘅海外就唔同啦。香港喺全世界都好啊，去到歐洲啊九點鐘嗰啲人瞓覺㗎啦，好早瞓㗎吓，我哋三點鐘都未未瞓啊，朝頭早係嘛？好嗱，繼續講翻啦。

倫敦係第一位呢。基本上呢個唔係旅遊嘅目的地，呢個係佢哋嘅移民嘅最終站，因為香港人過到嚟英國唔會第一時間有屋租噶嘛，大部分都住呢個 B and B 嘅，咁透過 Expedia 又好，透過其他嘅呢個程式軟件係嘛，或者就算租 Air B n B 或者住酒店啊，全部都係倫敦，即係話嚟緊啊！ 一放寬嗰、那個防疫限制咧，就有大量嘅人離開香港，而唔係去旅行。第一位就係倫敦，第十位係曼切斯特。咁當然啦，中間嗰扎咧，其實温哥華、巴黎啊，唔係旅遊城市嚟嘅，冇人話俾你聽。誒、哎，我哋去邊度度假？誒、哎，温哥華度假啦，我哋去巴黎度假啦，唔會㗎。嗱，巴黎咧可能可以嚟玩一陣，但係咧，所以佢排第八，但係。

香港一旦再重新開關嘅話呢，起碼走一大堆人先。嗱其實而家咧都有人走嘅，不過呢，而家因為呢，我哋 search 過好多時候呢，要轉兩次飛機嚇，冇一次都未必搞得掂啊！ 我睇翻四月咧，好多時候要轉兩程機嘅啲機位。咁當然啦，而家佢話四月一號開放啫，飛機唔會即時去搞得掂嘅嘛。你可能又要清咗之前嘅航班，之前賣咗嘅飛，你一定要搞掂晒，飛好晒嗰啲，先至慢慢有機會恢復翻開有直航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咁睇啊，嚟緊離開香港嘅人咧會越嚟越多。嗱，今住咧有一大批人咧就去出外真係去旅遊咯。我相信啊。 離開嘅誒去倫敦，即係咧嚟英國永久離開香港嘅咧有一半人到啦。另外嗰半人咧，分別就係去東京、曼谷、台北、新加坡啊、大阪、布吉呢地方咧，係享受佢哋嘅假期啊。之後都要翻香港係咪？因為七日隔離啊嘛。咁啊，直至到咧呢個七日嘅隔離完畢咧，即係唔使再隔離咧，翻轉頭唔使隔離啦。因為咧，全香港人七百五十萬人確診啦。 咁啊，唔使隔離之後咧，就有機會咧，就多翻啲人咧，就去呢啲地方旅行。你諗下，打工仔有邊個有三十日假嘅？冇十日假有冇啊？喂，去一轉旅行七日，翻嚟隔隔離七日喎、啊，大佬。呢個係唔中嘅喎。如果喺外國中咗咧，咁又唔止十唔止七日啦喎。邊個可以攞到咁多日假咧？係咪又失業咯？俾人炒咗咯？係咪或者炒老細魷魚咯？係嘛？嗱，所以咧。

佢陪小朋友過嚟，順便去打卡，順便去玩。冇人特登嚟倫敦旅遊嘅，係咪啊？又是亞洲人啊，好少好少嘅啊！佢哋通常咧會圍住一個目的，就係、是、帶小朋友過嚟讀書，又或者啲移民，係嘛？當然咧，鬼佬就有嘅。嗱，譬如你美國遊客啊，誒歐洲遊客咧嚟倫敦旅遊係有嘅，係嘛？或者亞洲遊客其實都唔係話完全冇嘅，好少。 啊！特登去咧影呢個叫做咧誒嗰啲御林軍啊喺度換班又好，或者咧特登去睇一個喐都唔喐嘅御林軍啊，又或者咧去參觀白金漢宮啊、大英博物館啊，諸如此類。當然唔係冇啦，係有嘅，但係少數咯。香港人始終最多去邊度旅行啊？咁啊，梗係日本啦，梗係泰國啦、啊，梗係台灣啦、啊，三個地方啊最多嘢玩，價錢又唔貴。